書包根本就冇得再孭其他嘢。嗱，我要孭隻背囊，要孭一堆嘢，孭佢臘腸，要孭插頭骨，要頭骨你就冇錢抽。咁我都話啦，平時攞嚟攞入嚟，攞得入嚟係好有意義。書包梗係重啦。我書包就唔重，我好輕㗎。今日算輕啊！而家禮拜咩啊？禮拜一、禮拜二啊，好啊！禮拜一、禮拜二仲我派啲功課翻去。大家你仲落去打咗嘢推動嘅啊？開咗你通咗用啦？攞3個嚟啊！3個。好嘢，好嘢。我有你啊！好飽。加鹽啦，對唔對？鬼色啊！你真係有批改啊嘛？你咪可以幫我改名噶嘛？點解媽媽唔改得名，婆婆就改得名啊？嚇？我通過了你的朋友，你跟分手，天天我你想今日點啊？咩都傾下咯，今晚食咗啲咩啊你？係咪要開電啊？你咁樣同我打開嚟，點搞啊？即係話502嘅京中大學嘅京中科講嘛，我唔識。嗱，一度要係點搞啊？你要開咗個定位，佢會自己幫你揾附近有咩㗎啦，然後開咗個 GPS。有陣時一去打開嚟啲79啊，啲咩隨便地開 GPS 嘅，好似我都個位置。站着玩。对。快点进去。快点
頭先都冇開到個定位啊，開咗啦已經。巴就巴就冇位。翻去先頭先。大就小巴呢？要翻呢個。跟住咧，你呢個小巴你係想點樣啊？小我連我去康門唔係去雍順啫嘛。咩啊？係咪501 501 C A 501A 啊，CA 嗰條。仲有6分鐘啦，趕唔切啦，下一班啦，14分鐘，趕唔趕切啊？501仲有咩啊？冇啊。B B 你係咁作條巴士做咩？係咩咧？嗰個跳珠寶冇嚟嘅。嗰個跳珠。媽之後，我見到嗰個大隻眼，我今日見到大隻眼睛嗰個咧，佢帶住一個女嘅 BB 啊，佢拖住佢隻狗啊。好飽喎！我睇下，睇嚟喎，好飽。